家我有3個咬人，嗱，知道俾睇下。而家唔知見唔見到啊？一個咬人即係咁樣啦，2、3，唔知邊個咬我嘅，唔知邊個。呢個瞓緊覺嘅時候偷襲我，而家要請問嗱，睇3個咬人，呢度已經選咗1個、2個、3個，唉，計埋手呢度，嗱，見到咗4個、5個、6個，唔知邊個入嚟嘅時候偷襲我。1個訪問者，請問你有冇咬陳女士？請問你有冇咬陳女士？我冇啊，我一直喺度嘆緊天，涼緊風，咬佢做咩啫？廢柴。第2個訪問者，請呢位波先生，請問你有冇咬過人？唔好再擰頭啦，波先生，先生，唉，冇喎，唔好煩我啦，先生。而家我死都要揾出真兇，邊個咬我？呢度有一笪。如果你睇唔到嘅話，呢度好近。呢一邊呢度有條痕喺嗰一度。嗱，唔知你見唔見到啦？但係就係唔知邊位波先生。開始話啦，我個頭箍係咪好靚？知道 love it。OK， 唔使再跳舞啦。請問下邊位咬我？要揾出真相。你指起佢哋棚牙，睇下邊個嘅牙印。睇下佢的牙印先，擘大你個口。聽日幾號啊？個牙印唔同，你可以走啦，波先生。攞刷我牙齒做咩啊？死開啦！第2個訪問者細女士，嘅時候睇下佢嘅牙印，擘大你個口。睇下先，咬落去。個牙印好似有啲相同喎。女士唔好走住。請問你係咪喺半夜3更偷襲我咬我？咬你做乜鬼嘢啊？邊得閒咬你啫？半夜3更已經瞓着咗啦，喺個籠嗰度。想訪問一下，點解你嘅牙印同神秘貓嘅牙印偷襲我牙印一模一樣，而阿波生唔係咁大嘅。我認啦，係真兇係我就係。喂，